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呢，就係呢個宮保菇丁。嗱，咁呢個係素菜嚟㗎，個材料好簡單啦。我有50隻嘅冬菇啦，乾嘅香菇啦，咁呢就浸溫水，即係約莫25度嘅水，就浸佢1個鐘頭到已經軟㗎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呢度呢就有啲甜紅椒，咁就40g。另外有一條嘅西芹啦，咁咧呢個呢就係50g。嗱，跟住呢就有4湯匙到嘅即食花生，呢個係蜜糖味，咁佢都唔係話好甜，輕輕地咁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要處理咗個食材先。嗱，個冬菇用溫水浸軟咗佢1個鐘頭之後呢，我哋先倒咗佢水去啦。嗱，倒咗水之後佢濕濕地啦，咁我哋擺喺度，然後呢就加湯匙嘅生粉，差唔多到啦。佢濕濕地呢，我哋就捽下佢，因為冬菇呢最污糟呢就係呢啲位。嗱，我哋捽一捽佢，揾啲生粉捽乾淨咗之後呢，就揾清水洗下佢。嗱，你用水喉沖下佢之後呢，就再揾清水咁再捽下佢，咁洗乾淨佢就倒咗啲水去啦。嗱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切咗嗰個丁啦。咁我呢，如果用大刀呢，就用個刀尖啦，篤入去啦，跟住呢，轉下個菇。咁當然你可以用細刀都得啦。咁啊去晒啲丁啦，第一步。嗱，去晒啲丁之後呢，我哋就將佢切粒啦。嗱，跟住處理埋其他材料咯喎，個甜椒啦，就將佢切絲啦，然後再切粒啦。個西芹啊，洗佢之後呢，咁我哋又將佢切段先啦，將佢切條啦，跟住又再切粒啦。就用中火熱鑊，落3湯匙麻油。好啦，等啲油熱啦。喺等緊油熱嘅時候，我哋可以預備埋個芡水啦，即係生粉水啦。咁就我呢度呢，有2湯匙清水，就加入1茶匙嘅生粉。嗱，呢個嬲尾先用嘅，不過我哋可以準備咗先啦。嗱，個鑊熱呢，我就加1湯匙嘅薑蓉入去。另外呢，就加入1茶匙嘅辣椒乾辣椒，同埋1茶匙嘅花椒，仲有就係1湯匙嘅海鮮醬。咁爆香咗啦，嗱就企開少少，就加啲冬菇落去，一路都係用住中火。嗱，1分鐘之後呢，就落其他配料啦，就會落2湯匙嘅花雕。1湯匙呢個鎮江香醋，然後呢2湯匙生抽，再加入2茶匙嘅白糖。好啦，跟住炒下佢啦，炒勻佢。嗱，咁炒一陣之後呢，佢滾翻起啦，就冚蓋燜足佢5分鐘。5分鐘之後我哋再講啦。好快就5分鐘啦，咁啊再攪下佢啦。跟住呢，就將啲西芹同埋甜椒擺埋落去啦，仲有開好嗰個生粉水啦，再攪攪佢，佢結咗喺底啦。咁啊倒晒落去，然後呢，兜勻佢，炒佢2炒，最後呢，就加埋啲花生粒落去。嗱，咁就做好㗎啦，香辣惹味宮保菇丁，大家不妨試下喎，呢個素菜好好味，好下飯㗎。